嗨，大家好，我係 Lia。今日素食咧就係介紹一款咧就係保健嘅素食。咁咧佢嘅名咧就叫做雲耳拌淮山杞子。咁啊材料係呢啲。呢個咧就係淮山啦，新鮮淮山。咁呢個係杞子啦。咁呢個咧就雲耳啦。咁啊佢嘅調味咧就有迷迭香啦、麻油、海鹽同埋提子或油嘅。預備一個煲啦，呢個煲。咁咧，我哋要將呢個淮山咧，就要去好似烚薯仔咁烚熟佢。咁而家個水量咧，我就要放落去咧，就大概係一半。呢個薯落去一半左右啦。嗱，咁啊啱啦。咁咧就係即係煮滾佢，然後慢慢火就焗透佢咧，佢就會熟噶啦。咁我攞個筷子咧鋥下佢先啊，佢一啲水都冇噶啦，因為乾晒水啦，一篤過，搞掂，已經得啦，挑咗過嚟，隻都幾好，好似焗咁啊，好似焗薯仔咁咯。我就趁熱咧就要將佢個皮咧就係攞咗出嚟，嗱呢度好多啲根咁樣嘅，咁你可以咧就係、如果嫌佢慘口嘅話咧，咁你咪批咗佢咯，嗱咁批咗佢得㗎啦。嗱咁而家咧，咁我趁佢熱咧，我就要去壓咗佢，嗱壓咗蓉先，呢個咧就係淮山蓉嚟㗎啦，嗱落個鑊度，嗱一路呢個係咁樣，開咗火，慢慢地咧就等佢烘，因為咧佢係而家都好乾身啊嘛，咁我要落翻啲油啦，咁啊等佢索一索佢，咧，咁我繼續咧就係煎嗰時咧就係將佢重壓碎啲，咁就變咗啲蓉咁咧，咁佢咧就係好容易消化嘅，咁呢個係保健菜嚟嘅，咁而家咧就落翻啲鹽。好，咁啊收埋火佢，炒呢個雲耳啦。雲耳咧就唔使落油落去炒住嘅，咁咧就要烘一烘佢先，烘到佢咧乾乾地咧，然後咧就落油落去，佢逼逼巴巴咁樣嘅，到咧而家咧就烘到佢啲水分都冇咯喎，咁我咧就落翻啲油啦，落嗰啲油咧佢就逼逼巴巴喺度翻㗎啦。咁我落翻少少鹽，有啲迷迭香啦，啲黑白咧你就要落水啦，落水又煮佢，將個鹽味又走咗落嚟，仲有少少呢個醬油，咁就換一換就係佢，好收埋火由得佢，嚟一收手，呢度咧就係。杞子咧就係落咗啲開水咧就係發開嘅啫，呢個咧就唔炒嘅。呢個咧就係補眼啦，對啲頭髮啦，咁啊對佢生肌又好啲嘅，咁所以呢碟餸咧就係生肌餸。咁我哋要落翻麻油添嘅，咁就完成咗啦呢味餸。